個女仔嘅煙熏妝究竟係點化嘅咧？唔係呢個啊！我就煙熏上個牛肉鋪爆咗，原因居然話我太靚，準確啲嚟講我個妝太靚，靚到咁多 like 咁慘啦！我學都未學識，所以我即刻叫翻香港嘅化妝師嚟教我。今期偷師嘅 OK， 我哋發誓冇廣告。有粗口係唔可以擺廣告嘅，你知唔知啊？又學到嘢啦！今期大家小心，因為佢哋種草咗我，起碼買咗幾百蚊嘅嘢，咁唔可以淨係我買，我買你哋一齊買，我哋要使錢一齊使錢。耶！呢個 content 可以有顯示我自然買。今次係跟連版，所以條片會好長嘅，大家 ready 好未？首先就係眼妝先啦，記得打底完咧要上層碎粉啦，如果唔係隻眼咧就會好多接觸好核突㗎啦。雖然係煙熏妝，但係唔好一味用黑色，我哋用灰色開始，唔使成隻眼都上色，喺你嘅眼尾同埋眼角上色就得啦。咁中間呢個窿窿咧就要讓尾深色嘅呢個漸粉，好難形容呢個質地，佢又唔係好透色，又唔係好實色，但係上咗隻眼你就覺得哇係呢隻色啦。見到我平時呢度加個眼線我出得街㗎啦。但係跟住我哋要細節用呢一個閃粉咧，大範圍咁樣喺眼皮中間鋪開，好似眼窩流汗咁樣，但係流出嚟係閃粉啊！好，呢一 part 好重要，都我偷翻嚟嘅絲嚟㗎，就係佢哋眼睫毛夾得咁翹咁持久嘅關鍵就係用眼睫毛打底喺根部嗰度黐少少，之後再夾多次睫毛，你就會有一個勁翹嘅眼睫毛㗎啦。嗱，你話呢個就係翹，喂咁我睫毛得咁多，你想點啫？平時我自己夾係睫毛都見唔到嘅，跟住就話落眼線啦，千祈唔好畫到紅色嘅部分，如果你就好易有黑色嘅眼屎㗎，你驚我講咩啦？跟住我好震驚，佢哋居然係用成條嗰啲眼睫毛。偷懶啊？唔係，原來係真係好靚噶。我之前我嗰啲係貼得好核突同埋好假，但係佢哋貼喺我嘅真眼睫毛下面，同埋用呢一隻眼睫毛，我覺得超級靚。呢一隻我仲儲到爆，買咗10盒，唔係講。如果你化妝其實已經好叻咧，你可以學下呢一招，就係去買呢啲單束嘅眼睫毛，之後咧再逐步黐喺啲中間嘅嗰啲眼睫毛位置，根據你嘅眼緣去定製你自己嘅眼睫毛。呢個係之前啦，呢個係之後，你會見到整體咧更加有層次感嘅。跟住就到遮瑕啦，我哋嘅香港化妝師都可以用我們的國貨。呢個唔係遮瑕膏嚟㗎，呢個係調色嘢嚟㗎，調色液。我想攞我咁慘，仲要更加慘。佢係要搽啲暗沉嘅位置，例如黑眼圈啊，同埋嘴角。呢一次我覺得我學到最多嘅嘢就係一定要提亮你嘅嘴角，真係會 make a difference。但係慘咯，如果你仲儲咗橙色，你要仲儲埋綠色，如果唔係咧，你就會好橙㗎啦。你一定要 mix 埋呢個綠，你先會變靚。點知我哋又掉入咗消費主義嘅陷阱啦，因為咁靚，係啊。點可能唔買啊？如果你其實唔係好暗沉，但係你面部有紅咧，你就可以淨係買呢個綠色咧，佢可以有效咁樣調你啲紅色。我買咗之後咧，我會用呢個取代我嘅遮瑕膏，點解咧？就係因為佢唔會卡肥。平時我遮完黑眼圈，我必定有紋，我仲以為自己就嚟老啦，但係原來係我太口粉啦，同埋乾。呢個咧就比較輕薄啲。I like this, I really do like this。跟住就粉底液啦，香港女仔係真係唔會用啲過白嘅粉底液。呢個錯誤示範用咗個好白嘅粉底液，你會發覺如果我用翻一個貼合我膚色嘅粉底液，唔知點解黑啲。反而好似聰明女咁樣，好似聰明咗喎。提亮咧就提亮喺呢幾個點，呢度有影啦。喺呢塊面嘅外輪廓咧，你可以用摩卡色。呢一步同我平時化妝都幾唔一樣。第一就係佢呢一個部分嘅，因為我平時打低好多，但係佢咧就打得高好多。咁點解咧？就係因為佢想收翻我個顴骨入去。喂，真係有效。跟住就到收紅啦。咦？呢個我直播都賣過啊！原來我品味咁好㗎，同化妝師一樣。喂，但係呢個名我唔識讀喎，係咪叫陰陽長啊？其實陰影係超重要嘅，千祈唔好打出呢個界。如果你塊面會越嚟越長同埋越嚟越寬，你打啱啱喺呢個骨入，跟住落個收縮式嘅腮紅。嗱，呢個我識讀，我叫陰兒。點解而家啲名咁奇怪嘅咧？完全聽唔出係咩色。打喺你眼角下面嘅一個位，呢時就係顴骨最高點，千祈唔好打多。如果你成塊面就凹落去㗎啦。呢個多高人高真係超值得入手，但我唔會再開直播，冇可能。我睇開小清單，可唔可以幫你傾個好啲嘅 price？OK， 你自己去 check 小清單，即係鼻又打得，嘴又打得，額頭又打得，正啊！跟住眉毛角方面咧，第一就用一個眉毛膏，跟住咧就搽啦。你以為好簡單啊？我就搽衰咗啦。但係我怪產品，呢個產品我唔種草，呢個我種草。如果你要靚眉毛，你除咗 brow gel 仲要再加多呢嚿嘢。我覺得差生文具多咧係唔適用喺化妝嘅，你真係文具越多咧，你化妝越靚。又跌咗去資本主義嘅陷阱。有搽同埋冇搽嘅分別真係超大。特別我落妝嗰陣時解，我落妝嗰陣時條眉勁難斜咯，佢極度壓落不到咯。跟住之後咧就攞眉粉去填翻啲空隙，同埋畫埋個眉尾。我成日話條眉都好對㗎，但係原來咧戚上去少少咧係有佢嘅感覺嘅。好，跟住繼續 focus 我哋隻眼，又係用啡色畫喺你嘅下眼線，係成條線都要畫到。跟住咧就用閃靈靈嘅粉，淨係畫喺眼頭至眼中間呢個位置。跟住就用超深啡或者用黑色都得嘅，畫喺1/3嘅眼尾嗰度，跟住留個空隙畫埋上去，就會變咗咁。哦，化妝真係好難解釋，我都唔知點樣同你解釋。嚟去都係嗰啲形容詞，你哋看圖說故事啦。可能你自己睇仲勁過我講啊。跟住唔使搽眼睫毛膏，直接貼假眼睫毛，下嘅假眼睫毛。呢一個真係手法，我一條片係教唔到你點樣黐。唔記得咗話鼻個陰影添，你千祈唔好連你個陰影去你個眉嗰度，你喺個眼嗰度開始，就係咁，越近隻眼越好。特別係我呢啲勁長中庭嘅人，超靚，但係立體嘅關鍵其實係佢嘅高光。哇！你哋講過超多人問過高光，睇咗偶遇 post，哇爆閃！呢個你都識㗎啦，好似咩叫肥豬肉五花肉高光，超出名啦已經。顴骨打高光嘅位置注意，係打喺個顴骨入面，唔係上面。雖然呢個高光唔平啦，但我都入手，冇得唔入手。最尾到個嘴啦，我都偷咗好多師嘅。第一就係
係用深色嘅腮紅沿住個唇線打咗底先，模糊咗個唇線，你個嘴會睇落好立體。跟住仲有一個 nude 色啲嘅唇膏。Damn， 每次呢啲色號我俾自己美酷啦，沒有想過為什麼身後都那麼配。完全未見過人推呢隻色號係130色號。OK， 最後階段，如果你覺得唔夠 smoky，就再用啲深色 eyeshadow 喺你嘅眼線上面掃多層。同埋我今日學到最正嘅一樣嘢就係 gloss， 淨係搽喺你唇嘅中央，就唔會睇落去咁油膩，但係又好 pumpy 又 juicy。如果你想氣場再大一點，你可以加個眼角，但係我都學唔識，所以咧我覺得呢段片我都教唔識你噶啦。下次咧我學好咗再教你。好多謝月月出口一偶遇我，先有呢段片我先識化翻呢個妝。多謝化妝師，如果中意呢條片記得俾翻個 like and follow。